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們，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參加我哋嘅線上講座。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有一個特別嘅題目，亦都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常常要面對嘅，就係崇拜。我哋個個禮拜去教會啦，有機會嚟到崇拜。我哋喺整個過程裏邊，究竟有啲咩嘅經歷，有啲咩嘅學習咧？咁樣樣。咁今日咧，我就由喺香港出差咧，就翻去紐約。咁啊喺呢個成個過程裏邊咧，我都感覺哇！原來我哋參加線上講座嘅都可能係來自世界各地唔同嘅弟兄姊妹。咁咧，你可以喺聊天室裏邊咧嚟到將你來自邊一度，喺邊度嚟到參加呢個講座，咁啊俾我哋大家嚟到知道，亦都可以大家有一個交流嘅機會喺度。咁今日咧，我哋講呢一個嘅題目嘅過程裏邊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嘉賓啦。亦都係我哋嘅敬拜學系嘅其中一位講師林志輝牧師博士。咁咧，佢一陣講嘅過程裏邊咧，好可能你會聽到一啲嘅聽唔明嘅地方，或者好想再問下林博士嘅時候咧，你可以喺聊天室裏邊咧，亦都將你呢一個嘅問題咧嚟到去擺出嚟。咁啊，林牧師啊，我哋係其實喺香港，喺中國大陸啊，咁啊喺加拿大都有好多嘅經歷咧，係參加唔同嘅崇拜或者係一啲嘅講座啦。有幾十人又好，四五千人都試過，咁啊好多機會喺度。咁咧我就知道咧，你喺呢一方面咧，特別崇拜學咧，對弟兄姊妹咧好多嘅教導同埋學習。咁啊，今日咧有時間咧就交俾你咧嚟到去分享呢一個題目。咁啊，希望咧弟兄姊妹咧，從你嘅身上可以領受你嘅經歷啦，你嘅經驗啦，亦都可能神俾一啲嘅 insight 俾你，咁啊，讓弟兄姊妹咧嚟到去有得着。咁啊，就將時間交俾你好嗎？好多謝邱牧師嘅介紹啊。其實我好感謝邱牧師咧，因為邱牧師咧都俾我好多嘅機會咧，去到唔同嘅地方裏邊嚟到分享啊。特別我記得十幾年前咧，邱牧師帶我去中國，就去到中南神學院裏邊咧嚟到分享啦。咁嗰個係我教學裏邊嘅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經歷嚇。因為去到中國裏邊咧，睇到中國裏邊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對嗰個追求個心咧，學習嘅心咧係打開，好緊要噶。今日都有中國大陸嚟嘅弟兄姊妹聽緊你講㗎。完全明白啦。所以我心裏邊都好記掛住你哋嚇。我宣傳嗰張照片咧係十幾年前影㗎啦。咁我特登咧，抄翻當年嗰個眼鏡出嚟咧，配合翻嗰幅相啊！嗱，因為不過時間十幾年冇改變喎，都係咁靚仔喎。呢個係多謝神啦，咁啊嚇。就我其實現在咧少少交代啦。我現在喺今年嘅1月開始咧，我從教會帶領嘅一啲嘅崗位裏邊咧，我已經退咗落嚟啦。咁啊叫做退休咗落嚟啊。咁但係你知我哋做牧師咧就冇得退休嘅。我哋對神嘅侍奉啦，我哋對敬拜侍奉啦，對傳福音咧係冇得停嘅。只不過係喺即係叫做一個工作翻工放工嗰樣嘢咧就唔需要啦。咁啊時間多咗，自由咗嚇。其實當去到呢個地步，時間控制在我手裏邊咧，其實我係諗緊係去睇翻一啲嘅書。以前睇書咧就可能係即係必須要做功課啦、寫 paper 啦，好急。其實我就會攞翻一啲嘅書出嚟咧，認真再去欣賞下去睇。另外一個目的咧就係我想將以往咧一啲嘅樂器咧，我係學過下，但係冇質心做嘅咧，我想花啲時間落去咧，就去練習下。我個 list 好長啊，我本身彈琴嘅，但我技巧麻麻地啦，咁我想做翻好啲佢咁所以我就即刻揾個朋友翻嚟同我 tune 翻我個琴。哇！原來我先發覺我琴已經成起碼5年冇 tune 過 ，Covid 前冇 tune 過。原來琴咧揾咗個調音師將佢調翻靚佢嘅時候咧，成個琴咧彈出嚟嘅音調咧係
係唔同晒嘅。我突然間醒悟到，原來我哋即係神俾我哋恩賜咧，我哋嘅聲線啊，我哋嘅對佢嘅心咧，你必須要不斷嘅去調教，不斷嘅去修整咧。咁係會越做越好嘅喎。唔係話我哋年紀大咧就要退，就連侍奉都退，唔係咁嘅喎，係一直要做落去嘅。咁 anyway 咧，我書房裏邊都有好多樂器啊，有啲吉他、有啲 bass 啊，呢啲都係喺我希望學嘅範圍當中啊。我喺 basement 抄翻一啲，我有個 cello， 有個 violin， 有個二胡，有個鼓，咁呢啲抄翻出嚟咧，希望咧即係神創造嗰個樂器真係好多，所以我哋會學習，係為的是要預備自己咧更好嘅敬拜嚇。嗱，咁因為今日時間咧就好緊湊咧，咁所以我就share 俾你哋咧。我做咗一啲嘅 PowerPoint 咧，咁我希望藉住 PowerPoint 可以同你哋咧去街住嚟講咧好快。嗱，我 PowerPoint 好多嘅，所以我前面有20分鐘，後邊有20分鐘咧，其實講唔晒。不過我盡量咧係去講一講嚇，等你對整個崇拜學咧有一個概念啊。咁或許咧將來你考慮去讀呢一科嘅時候咧，變咗你有一個首先嘅預備先嚇。嗱，宣傳咧裏邊又講咗講座嘅亮點有幾點嚇。深度嘅解構就係其實我哋會從聖經裏邊講咩叫做敬拜咧，喺歷史啊、教父啊、宗教改革裏邊咧，究竟整個嘅崇拜咧嘅演變我哋信徒對崇拜嘅理解咧係點樣嘅咧嚇？我亦都講話有美學嘅透視啊。其實要去敬拜神咧，所有嘅敬拜嘅工具啦，我哋嘅言語啦，我哋表達咧都有個美感嘅，因為神係一個創造美嘅俾我哋，係藝術係神創造俾我哋。咁所以喺學習崇拜學裏邊咧，嗰個美係好緊要㗎嚇。唱歌嘅美，設計嘅美，睇嘅美，呢啲都要有㗎嚇。其實眾人以為美嘅事咧，我哋要好俾心機去做㗎嘛。咁敬拜就係其中一樣。另外時代嘅對話咧，敬拜係不斷嘅喺度更改啊，即係唔係更改，佢係不斷嘅咧更新啊！佢個敬拜嗰個 core theology 冇轉㗎，不過咧用嘅手法、用嘅詩歌、用嘅樂器、用嘅服飾等等咧，其實都要同個時代有改變嘅。特別而家網絡啦、AI 啦呢啲咧，係會影響到我哋喺去學習敬拜上面嘅一啲時刻。咁所以咧呢三樣嘢話俾我聽咧，敬拜係咩咧？係真、係善、係美。深度嘅解構，你睇聖經啊、睇歷史啊，呢啲就係真實嘅嘢咯。神係真神咯。向時代對話呢啲，咪一啲善嘅嘢咯。以至整個嘅唔同嘅世代咧，都識得歸向神嚇。咁真善美好緊要。喺讀呢一科裏邊咧，你會發覺咧，我就唔特別講啦。我哋會從教會歷史啦、聖經嘅歷史啦、初期教會裏邊咧，佢點敬拜咧？中世紀一直嘅發展啦、宗教改革啦，到現在嘅敬拜。嘅最緊要一樣咧，弟兄姊妹，我哋去敬拜咧，就要學習敬拜者嘅預備 ，the heart of worship。或者係帶領敬拜嘅人咧，佢對神嘅心咧都要好嘅預備。弟兄姊妹咧，我想話俾你聽咧，我過往去帶領教會啦，帶領敬拜啦，我見到有好多好叻嘅人啊，真係好叻嘅人啊！佢唱歌又好，彈琴又好，有啲就高大威猛靚仔，有啲咧就即係姊妹生得好靚企出嚟個台裏上邊咧吸引人，有好多好 talented 嘅人，係真係好配咧去好嘅敬拜神。但係我又見過呢一類咁出色嘅人咧，喺佢侍奉嘅生涯當中裏邊，佢係會跌倒嘅，因為佢俾得有好多好 gifted、好有恩賜嘅嘢，但係佢去到一個地步咧，佢覺得自己我都好掂喎，即係好似魔鬼咁，慢慢升到一個地方，我要與神同等所以
我又見到有好多人真係跌倒啊，喺佢嘅見證啊、婚姻啊或者好多方面咧，爬到好高，跌得好低。所以敬拜咧係一個 platform 咧，係好容易表現到你一啲嘅才能啦、才幹啦、恩賜啊等等，好多人睇到嘅。好多時咧，我哋就要好小心去預備我俾你聽聽呢幾位年長嘅牧師咧，佢哋講咩叫敬拜嚇。通常讀敬拜學咧，我第一個問題就係你先寫低咧，你對敬拜嘅認識，你覺得敬拜係點樣啊？讀完全個課程之後咧，你就再睇睇自己咧寫咗啲咩嘢，個對比可能有唔同嘅。你而家聽下幾位牧者佢哋講啊。敬拜就有3個條件，第一，看見神的崇高偉大。一個人看見神的崇高偉大，佢就會產生敬拜。看見神自己，佢係創造者，佢超過呢個太陽系，超過星雲，超過整個太空。佢自己就係好崇高、好偉大。咁當一個人睇見神嘅崇高偉大呢，相對佢就發覺自己好卑微、好渺小。可唔可以用一句咧簡單嘅説話咧講下咩叫做敬拜咧？敬拜 definition 對你係點嘅咧？對敬拜對我嚟講咧，就係呢個未必係一個最準確嘅啦。不過我自己嘅感受咧，就係用盡我所有嘅去讚美上帝。呢個就係我對敬拜用盡我嘅所有去讚美上帝，讚美上帝佢自己嘅偉大同埋讚美上帝咧佢對我嘅恩典。咁當你加上聖經嚟了解嘅時候咧，真係好多種嘅方法可以去做嘅。所以我願意有生嘅一年咧，我希望我能夠真係咧 ，My life is characterized by praise。至於即係我哋個神點解請我哋咁敬拜啦？其實都講對音樂敬拜，我自己本身真係門外漢，我即係一個好單純嘅赤子之心，我自己本身從神嗰處領受嘅。正如頭先我講過嗰句説話 ，Good doxology comes from good theology。我係非常之相信呢句説話。如果我嘅生命要一個敬拜嘅生命，我真係要對我嘅神要認識先得㗎。即係唔係話人敬拜神，我又敬拜神。咁於是人唱我大聲唱過佢，咁我就會好啲。I don't think so。我會覺得即係個敬拜嗰個情況就係你要對神有更深層，你對神有越深層嘅體會同埋認識嘅時候，你個敬拜將會即係嗰個嘅點講啊？嗰種 expression。將會更加好，嗰種 impact 對旁邊人嗰種嘅感染將會更加大。所以我覺得如果一個好嘅敬拜，弟兄姊妹都一樣，需要喺佢哋自己本身同神之間嘅關係嗰度咧，先落功夫。就然之後 secondary 先到個 technique 上邊。你明白呢個我常常都好相信，路相信嘅一樣嘢。嗱，剛才3位牧師咧，就可能大家有啲都認識啦，麥啟真牧師啦，陳心妍牧師啦。羅祖晴牧師嚇，咁佢哋都係牧養教會好耐啊。咁我就問佢哋敬拜係咩？咁佢哋都講出敬拜咧係要我哋知道呢個神係點樣嚇，你要將最好嘅俾佢，亦都咧你要好嘅敬拜，你要先對佢認識多啊。所以點解我哋喺個 theology 啊讀聖經要讀得好咧嚇？嗱今日嘅時間咧，我就想用詩篇150篇咧。同你講一講咧，整個崇拜崇拜學，崇拜係點樣嚇？好多時我哋睇詩篇咧，你發覺詩篇裏邊有好多嘅經文都叫我哋咧來進到神嘅院裏邊嚟到敬拜 ，shout to the Lord 要用樂器，要用好多嘅預備詩篇好多咁講啊，詩篇150篇咧。就差唔多係將成卷嘅詩篇咧，5卷詩篇裏邊咧嚟到做一個嘅 summary 一個總結。呢個總結咧，竟然將嗰個敬拜5樣嘅嘢講得好清楚。敬拜裏邊咧有5樣嘢。What is worship？第二樣咧
where to worship， 喺邊度可以敬拜佢咧？聖經話個聖所啊，穹蒼之下。第三樣咧就係點解我要敬拜咧？啊，呢度講得好啊，因為神嘅大能同埋佢嘅大德，因為神做咗嘅嘢，因為佢係愛神，所以我哋要去敬拜佢嚇。咁啊點敬拜咧？詩篇150篇亦都話要用以下咁多樂器啊！呢個真係幾千年前咧，佢哋已經有好多嘅唔同嘅樂器，而且啲樂器係可以夾埋一齊咧，嚟到合奏嘅喎嚇。咁所以其實呢度都話俾我哋聽，神創造好多嘅樂器，好多嘅詩歌，甚至乎藝術咧，都值得我哋咧去研究去配合佢。第五樣咧就係咁，究竟邊個可以敬拜神咧？呢個亦都講有起色嘅，即係所有嘅人咧，你都可以敬拜神啊！咁所以佢用讚美嗱當我哋去睇嗰個第一樣先啊，我哋會希望 cover 到啊。第一樣咧就係咩叫敬拜啊 ？What is worship？ 呢度話你要讚美耶和華，喺佢嘅聖所讚美佢，喺佢顯能嘅穹蒼讚美佢。嗱，佢呢度用讚美嗰個字咧，我哋通常係 praise 有時我哋話 praise and worship。喺 worship 裏邊咧，喺敬拜裏邊，我一定有讚美嘅去 praise 㗎。所以當我哋去睇聖經裏邊好多嘅詩篇咧，講到去敬拜嘅時候咧，佢就會用讚美呢一樣嘢啦。我哋唱下歌啊，讚美佢一定用口嘅，有音樂嘅。所以喺詩篇裏邊啊，我要一心嘅稱謝耶和華，我要歌頌你嘅名啊，要唱啦，要用把口開聲啦。詩篇18篇裏邊就話我要讚美你嚇。咁呢個字咧 praise 咧，時常喺詩篇裏邊咧好多地方都出現啊。praise 咧包括埋呼求喎。頌讚懇求嚇 praise 咧又包括埋咧述説喎，所以喺我哋唱嘅詩歌裏邊咧，唔係淨係猛係唱話 I love you 啊 I love you I praise you， 乃係我哋嘅歌曲裏邊咧，其實將一啲嘅神所做嘅事啦，一啲嘅歷史啦，發生嘅嘢啦，過去同將來嘅都要述説出嚟，所以讚美唔係冇 content 㗎嚇咁有好多唔同嘅 praise 呢個字都出現嚇。咁究竟讚美嘅敬拜嗰個字又係咩意思咧？頭先讚美用口啦，唱好多詩啦。worship 呢個字咧，敬拜咧，從舊約希伯來文咧同新約嘅希臘文裏邊咧，佢兩個字咧都有佢意思。舊約裏邊佢話 sakai 嘅意思即係五體投地啊。所以喺舊約嘅時候咧，你係睇到佢係用呢個字㗎。舊約裏面第一次出現敬拜呢個字咧，就係創世記第22章，當亞伯拉罕帶佢兒子要上山，其實上山係要獻祭啊，將佢兒子獻咗。僕人問佢：主人，你上山做咩事咧？佢話：我要上山去拜一拜。呢個拜一拜咧，就係聖經舊約裏邊第一次出現敬拜 worship 呢個字。如果你要去拜嘅話，你必須係要五體投地啊！你係低過你要敬拜嗰個人啊，嗰個神啊。喺新約裏邊咧，喺馬太福音第2章第2節咧，就第一次出現呢個敬拜呢個字，就係當博士嚟到聖城裏邊，佢哋話我哋嚟咧係要敬拜嗰位新生王啊。佢呢個敬拜呢個字咧，希臘文咧就 proskuneo 咧 proskuneo 嘅意思就係俯伏跪拜，其實同舊約個 sakai 嗰個字咧好相似嚇。咁所以一睇嘅時候，哇！原來聖經裏邊講敬拜嘅定義就係必須我哋向神咧嚟到俯伏喺神嘅面前，我哋係要謙卑落嚟。所以任何一個人咧去到神嘅面前要敬拜，首先佢要謙卑謙卑自己，知道自己係一個罪人，知道自己係一個被拯救嘅，謙卑自己落嚟謙卑有好多嘢要做嘅謙卑個態度啦，謙卑嘅準時去到謙卑啦，等等都喺樹當然啦，喺敬拜裏邊咧，我嘅老師 Robert Webber 咧，佢就有好多嘅定義佢話其中一個定義咧，就崇拜係咩咧？崇拜係上帝同佢嘅子民一個相會一個見面，一個相會。喺嗰個相會裏邊咧，上帝嘅子民咧就向
上帝就向佢子民顯現佢嘅同在，屬佢嘅民咧就用頌讚感謝回應。呢個係雙向嘅，佢向我哋顯現，我哋要回應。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每次去敬拜，特別係集體聚會嘅咧，我哋要知道咧，神喺我哋當中嘅。有好多人話，我去敬拜神，但係我完全唔感覺到佢與我同在。咁我又要檢討下自己對神嘅認識，對神嘅謙卑咁讓我哋作出個回應。頭先我講到咧，敬拜要知道咧，神嘅同在 ，the presence of God 嗱，我哋嘅神咧係時常咧主動向我哋建立關係嘅佢係要與我哋同在嘅。所以你睇舊約，佢係主動同亞伯拉罕建立關係，佢主動去拯救以色列人，話俾佢聽我要拯救你神亦都主動咧透過耶穌基督咧同我哋建立關係嘅喎。呢個係佢差派耶穌基督嚟，所以連耶穌基督咧嗰個出生嘅名咧都有個名叫以馬內利 Emmanuel 意思就係上帝與我哋同在咁當然啦，有好多嘅經文咧都講到神嘅同在，所以我哋讀崇拜學嘅時候咧，我就要問啦，各位同學，你去睇下聖經裏邊咧，邊啲地方、邊啲經文、邊啲歷史事實話俾你聽，佢係與我哋同在嘅所以約翰福音1章16、4節咧就話，道成了肉身，就住在我們中間，充充滿滿嘅有恩典有真理又係與我哋同在嘅咁好快講咗咧我哋頭先話咩叫敬拜咧敬拜就真係去五體投地去敬拜佢，卑微嘅，亦都知道呢個神咧係同我哋同在，無論自己一個人喺屋企靈修敬拜，2、3個人奉佢嘅名聚會咧，耶穌都喺佢哋嘅中，我哋嘅中間嘅馬太福音咧第28章20節咧嗰度講到耶穌基督俾我哋最大嗰個使命咧，就講完即係嗰個使命你要傳福音之後咧，佢就講一句話，佢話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咁所以呢個咧佢亦都講到佢嘅同在嘅話咁哥林多前書咧好多地方佢話你嘅身子就係聖靈嘅殿，所以咧神又係住喺你嘅裏頭嘅好啦我啱啱講咗20分鐘。咁我準時停一停先我只不過講咗咩叫敬拜啫，後邊仲有 where， 仲有4樣咧，我等陣會快少少講我交俾邱牧師。好多謝林博士咧，俾我哋一個咁好嘅開始，亦都喺當中咧俾我哋一個好特別嘅提醒嘅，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冇辦法咧嚟到去感受到好強烈嘅。即係去到崇拜咧，神嘅臨在，然後咧我哋更加冇嚟到去好好嘅諗到點樣嚟到去同神嚟到去交往。我相信你教呢個嘅崇拜學呢一科咧，會俾我哋啲弟兄姊妹咧有好大嘅一個嘅學習嘅機會喺度。甚至咧頭先你用呢個詩篇150篇嚟到俾我哋一啲嘅提醒，嗰5個嘅元素咧都集中喺呢一個嘅詩篇裏邊嘅內容裏邊。咁我相信呢個亦都係值得嚟到去學習。所以咧我哋有呢個嘅報名嘅特快通道嘅二維碼啦，咁就可以弟兄姊妹咧，你當你掃一掃嘅時候咧，你可以進入咗去呢一個科目嚟到去選讀。咁亦都喺選讀嘅過程裏邊，我哋會俾一啲嘅弟兄姊妹咧嚟到去睇到你自己究竟會啱邊啲嘅課程咧。咁我哋會有同工咧嚟到同你傾嘅。我相信無論你係教牧同工又好，神學生又好，甚至你喺教會裏邊可能係一個帶領崇拜嘅領袖同工都好啦。呢個都係好啱你嚟到讀。如果你對於自己嘅屬靈生命有陣時都覺得好似好平凡啦，好似好枯乾啦，或者係唔夠滋潤嘅時候咧，我相信讀呢一科咧，亦都係俾你更加明白，咦，原來我哋應該係點樣嚟到進入一個崇拜嘅境界喺度。
咁而且當我哋讀呢科咧，今次你想做呢個嘅線上講座咧，我哋仲會有優惠啦。因為如果你淨係單單讀呢一科嘅時候咧，你要交120蚊嘅呢個註冊費。不過咧，我哋咧就會因為你有參加呢個崇拜學嘅呢一個線上講座咧，我哋會減免咗你呢一個嘅註冊費。所以你一掃呢個報名嘅二維碼咧，喺呢個報名二維碼裏邊咧，你進入去嘅嗰個報讀嘅時候咧，就會有同工咧嚟到同你講關於呢方面，譬如可以有呢個減免呢一個嘅註冊費啦，有針對你讀咗呢科之後會適合讀乜嘢嘅課程咧，咁我哋都會嚟到去幫助你，以至到你真係成為即係神裏邊殿裏邊嘅基督精兵嘅。我相信林牧師你都會係好想呢啲弟兄姊妹咧嚟到去更加嘅學習，而我相信佢哋都會係讀你呢科咧會有得着。咁啊，因為我都有機會聽你講過啦，咁我都好有得着。我覺得咧啲弟兄姊妹如果嚟讀嘅話咧，都會有得着。咁我將時間交翻俾你，咁你可以繼續同佢哋分享下你後半節有啲乜嘢嘅內容，讓到佢哋有機會得着嘅。好多謝牧師頭先嗰個講就我自己教呢一科嘅時候咧，我發覺其實喺學生佢哋嗰個做功課咧係好俾心機去做嚇。咁特別喺佢哋嗰個每週嗰個討論嗰度咧，我發覺嗰個討論咧係一個彼此去輔助啊，彼此有睇到一啲嘅嘢咧，彼此分享咧，嗰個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喺網絡學習咧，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嘅方法嚇。咁我繼續咧講埋另外嗰幾點咧，因為大家都想知道啊。如果講唔晒就要上堂講噶啦嚇。嗱，咁我哋頭先講咗咩叫敬拜啦嚇。咁但係咁喺邊度敬拜咧？聖經就即係詩篇150篇就好清楚。佢話你哋敬拜佢可以喺神嘅聖所裏邊敬拜，但係亦都可以喺佢嘅穹蒼佢創造嘅任何地方都去敬拜。所以今次 Covid 大家睇到啦。冇得翻去禮拜堂敬拜咧，喺屋企咧係都可以。所以敬拜咧，如果我哋講到團體嘅敬拜、會眾嘅敬拜，咁我哋要走埋一齊咧，一定要有地方啦嚇。咁所以我哋有啲嘅教會有好靚嘅禮拜堂啦嚇。禮拜堂咧，其實嗰個地方咧，裏邊嗰個裝飾啊、嗰個設計啊等等咧，係有好多嘅technique 喺裏邊嘅，好多嘅神學嘅觀念喺裏邊添㗎嚇。咁所以唔係求求其其揾個地方。當然啦，逼迫嘅時候咧，有啲人嘅敬拜地方咧，真係唔完美嘅。但係裏邊咧，人就可以將嗰個敬拜帶得更加完美啊！呢度咧係巴黎嘅一個chapel 叫做 Saint Chapelle 呢個。你見到咧，佢側邊咧，佢係有好多嘅玻璃窗嘅。其實每一扇嘅玻璃窗，每一個 column 咧，其實就係聖經裏邊一卷嘅書嘅。所以嗰度有成幾十個 column 喺樹咧，每一個你睇上去咧，就差唔多一卷書嚟到話俾你哋聽嘅，非常之值得去咧。其實喺巴黎市中心，你就會揾到呢一間。有機會去咧，你記得去參觀下。嗱，我自己咧喺城北教會度聚會啦，我喺呢個教會40年，今年係我哋40週年嘅。咁感恩我哋喺北美咧，能夠神俾我哋一個好大嘅禮拜堂啦，呢度坐到1500人至1800人嘅。咁每一週嚟到嘅時候咧，好墟冚呢個地方嚇。咁人咁多咧，你嗰個設備咧一定要做得好啦。咁所以我哋有成個 team 嗰啲做 AV 啊等等。嗱，當然有啲教會話，牧師我哋好細嘅咋，我哋幾十人嘅咋，冇咁多嘅。冇咁多設備都可以做得好喎嚇。而家要做 PowerPoint 要做得似樣靚啲，控制又控得準確，呢啲都需要嘅。嗱，喺古代嘅時候咧，喺舊約嘅時候，神同佢哋嘅見面咧喺會幕。會幕咧喺聖經裏邊有好詳細嘅設計同埋程序。我哋上堂就會逐樣講啦。原來參考以往舊約嘅會幕嘅設計咧，同我哋而家嗰個
敬拜嗰個進程呢個程序咧係好有關係嘅。所以你要喺外院跟住去到聖所、至聖所，至聖所裏邊咧有神嘅約櫃，代表神嘅同在。嗱，所以後期咧，當所羅門王佢哋建立聖殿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模式都跟嗰個會幕模式咧係好相似㗎。嗱，我頭先講過咧，喺早期嘅教會咧，其實佢哋真係受逼迫，係冇可能去到聖殿裏邊嘅，所以佢哋用一啲嘅地下墓穴 catacomb 裏邊嚟到做敬拜嘅。我去過以色列咧，我落過去聖城下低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呢類嘅 catacomb。下低嗰幅圖就係我影嘅。嗱，無論你喺邊一個地方裏邊有冇受逼迫都好咧，其實敬拜嗰個空間咧係有意思嘅喎。嗱，我用英文寫咗嘅 form follows function follows faith。嗱，所以你嘅形式咧係其實係根據住我哋嗰個信仰嚟到設計嘅。嗱，我哋嘅神咧係一個咧即係好大能嘅 magnificent 嘅神啊，所以神係知道咗咧好多你哋人想要預備嘅嘢，佢亦都 allow 我哋嚇。咁所以有位神學家咧，佢去講下話，佢話我哋而家近代啲叫做 high tech worship 啊，即係新高科技嘅敬拜神咧，其實都係一啲舊嘅方式嚟嘅啫。嗱，高科技嘅敬拜裏邊咧，我哋好多時都話要多媒體啦、multimedia 啦、多觸覺啦、multi-sensory 啦，甚至乎係 multicultural 啊，多元嘅文化。你發覺現在嘅敬拜咧，好多嘅教會佢有三語啦、英文啦、國語啦、普通話啦，甚至乎咧喺我哋教會都因為有啲嘅中東移民啊嗰啲人嚟咧，咁開始咧。我哋考慮下係咪應該都用一啲，俾一個機會用佢哋自己嘅語文咧去敬拜神咧？神學家裏面覺得點解我哋要需要喺嗰個聽、睇同埋感受上面咧都要嚟到設計得好啊？因為咧人如果能夠去到敬拜嘅時候聽到神嘅話語咧，其實真係聽到神嘅心意啊！所以教會嗰個 audio 咧個音響咧。係要做得好嘅喎，即係唔係聽到就夠嘅。嗱，當然錢唔夠嘅話咧，我哋要簡單啲啊；錢鬆動啲咧，我哋就將佢做得好啲咯。喺 visual 啦、睇方面啦嚇，以往我哋淨係睇聖經，唱聖詩有本聖詩書本打開嚇，打開聖詩第幾頁，而家冇噶啦，好多教會冚唪唥都用 PowerPoint 啊，所以嗰啲字。要打得好，撳掣嗰個人亦都要撳得好啊！特別唱歌咧嚇，有時唱完一節，第二節咧都冇打出嚟咧，係唱唔到啊！有時有 technical problem 嗱，所以呢啲嘢咧，其實喺古代裏邊佢哋敬拜嘅時候咧係好着重嘅，特別喺舊約。所以舊約裏邊咧，佢有專人咧，嗰啲真係叫做 pay professional 啊，專人咧喺聖殿裏面嚟到做呢個係利未人啊。現在嘅教會咧就比較少咗嚇，好多時我哋教會就請呢個牧師翻嚟，就最主要傳福音啊，牧師要傳福音，所以喺敬拜嘅音樂啊、敬拜事項上邊咧就一貫作風嘅啫啊，冇乜更新啊。咁音樂嗰啲人才咧，多數係啲volunteer 啦，弟兄姊妹嘅侍奉啊。但係其實喺舊約裏邊咧，神已經好睇重啦。負責侍奉咧係要有專人去做嘅啊，所以利未人咧佢係全身 full time 喺裏邊做啊。近代咧都有好多嘅教會咧有啲叫做 worship pastor 啦嚇，咁我都喺教會做咗 worship pastor 超過20年啊。原來有專人去做咧係有好多方面咧都比較係容易少少做嗱。我個 point 唔係話淨係有 worship pastor 咧你就個禮拜堂靚啲整得好啲，其實。worship pastor 咧敬拜牧者最大咧係去牧養個群體，因為群體裏邊有好多人咧佢係去做侍奉嘅，音樂侍奉啦、敬拜侍奉咧係需要有牧者去牧養佢哋。好多時有啲主任牧師咧未必對呢一方面有一啲嘅訓練咧，
可能唔明白啲 artist 啦、藝術家啦、唱歌嘅人啦、詩班啦、worship team 啦，呢啲人佢哋諗緊啲咩嘢啊？咁所以有敬拜牧師去幫助佢哋、關心佢哋係非常之好噶。嗱，所以頭先最尾講到 who 嘅時候咧，我講咗嗰度啦嚇，有啲嘅專職嘅，亦都有大家弟兄姊妹 volunteer 嘅。好啦，why 啦？點解需要去敬拜神咧？嚇，點解咧？如果我睇聖經頭先詩篇呢度咧，佢就講到頭先我都提過，要因神嘅大能要因他大能嘅作為嚟到讚美佢神創造神嘅大能按照佢極美嘅大德、大能、大德啦除咗佢行神蹟，除咗佢創造之外咧，其實神本身自己佢個佢自己本身嗰個 attribute， 即係佢自己本身咧係點樣嘅一個神咧？我哋都要研究喎。我哋話神係愛，但係神又係公義嘅神，神係保守嘅神，神亦都係一個審判嘅神。所以我對神嘅認識咧係要知道好多嘅。詩篇40篇第5章咧就話要話喺我哋中間行大事如果要並你向我們所懷嘅意念甚多點解多呢？人多嘛，所以神對每一個人咧，佢嘅意念、佢嘅帶領都唔同嘅佢又 manage 得好嘅真係講唔盡嘅。要真係將佢所做每一件事咧係其數不可勝數啊！因為每一個人咧，神都俾你好多嘅恩惠所以我哋要點解聖經裏面成日都話我哋要去稱頌耶和華咧，去講關於佢喺我哋生命上做過咩事咧所以詩篇116篇淨講到話，我拿什麼報答耶和華對我所賜一切嘅厚恩咧即係咁多嘢，我點樣嚟報答佢咧？係咪？我唯一咧就係時常嘅稱揚耶和華嘅名所以詩篇103篇裏邊咧就特別講到神係赦免、醫治、救贖令到我哋知足嘅一個神我俾你睇一睇個少少嘅 video 咧，呢位嘅姊妹咧一個黑人姊妹嚟嘅，佢以前咧其實係咩都做嘅飲亂咁搞關係嘅人都有，但係佢遇到神之後咧，佢整個生命改變咗，然後佢用音樂去全程去侍奉佢。我喺台灣認識佢嘅 Serena， 你睇見65,000 teenagers. And when I walked out, she, her, Alma, they all knew me. Clap along if you know. God sing gospel in the nightclubs. Jesus Christ is the truth. No one else does that. I kept singing and practicing. From the 70s on, singing, that was my job. 5 years, I was addicted to the drugs. One day, praying, Lord, this is not me. I don't like this. What's happened to me? Please help me and preserve me what it is I'm supposed to do. The next morning, big warm breath came, and it was warm, gentle but strong. And I heard the voice says, one day you will speak on faith. God sent a minister. He became my spiritual father. And he was the one that baptized me. I tell people, I didn't go to rehab, I went to Jesus. If you're serious about it and you want to be free, Jesus, he'll do it. He knows your heart. I learned how to totally trust God. The Lord put me on doing every year in Taiwan. I would go to the schools and I would sing for them and I would dance for them, and then I would talk to them about suicide, drugs, not having sex. And the kids really appreciated that. They would come to me, thank you that you care for us. The Lord literally said to me, be in the world, but not of the world. In the world of entertainment, in the world of politics, in the world of education. He's not looking for qualified people. He's looking for people to qualify. God explained to me, a pearl is made through injury. There's a grain of sand gets in that and irritate, and then it comes out this beautiful pearl. So the rest of my life, every breath I have left, I will serve him. Lord, you are my hope, my only hope. No one else can help me. 頭先咧 Serena 講咗句話咧，佢話咧 God is not looking for qualified people, but people to be qualified。我覺得佢講得好好啊，即係神唔係淨係揾嗰啲好叻嘅人
叻嘅人就出晒嚟，咁其他人點咧？叻嘅人就會驕傲啊，叻嘅人就好容易跌倒啊。唔係一定啊，但係機會大啲咯。神係揾一啲人，佢可以造就佢、訓練佢、qualify 佢、鍛鍊佢嚇。咁呢個係其實有好多人好識得去敬拜神嗰啲人咧，去稱頌神嘅人咧，係因為佢生命裏邊咧得到神好多嘅恩惠啊。所以你會見到有好多嘅講道講得好好嘅、好感人嘅人咧，佢本身自己可能跌得好緊要，然後爬翻上嚟，神拯救佢上嚟嚇。所以敬拜係我哋識得去感恩咯，因為神嘅大能大德，你識得翻轉頭，每週每天都去敬拜佢嚇。嗱，呢個係敬拜期。當然敬拜仲有好多好多原因嘅有啲人咧，因為嚟到敬拜嘅時候咧，信咗主嘅有啲人嚟到敬拜之後咧，佢家庭咧成個有改變嘅。有啲人敬拜之後咧，佢就奉獻一生咁樣嚇。咁所以點樣要敬拜咧？你要問自己，點解我要去敬拜呢個聖經裏邊講得好清楚，你要揾得到。咁點去敬拜咧 ？How do we worship 聖經裏邊就話要用角聲讚美佢，鼓瑟彈琴咧讚美佢擊鼓跳舞，絲弦嘅樂器，簫嘅聲音讚美佢，用大響的鈸，用高聲的鈸鈸即係嗰啲敲擊樂器都有唔同嘅聲線嘅喎。咁呢個裏邊講到咧，就係原來敬拜咧係好開心嘅喎。好似一個大宴會，喺大宴會裏邊咧，對唔住，大宴會裏邊咧，你要好好嘅嚟到咧，頌揚佢、敬拜讚美佢嚇。嗱，喺希伯來書第13章呢度咧，特別講到咧，我哋應該靠住耶穌，常常以頌讚為獻祭。原來敬拜頌讚係一個獻祭嚟嘅，我哋唱嘅詩歌咧，但係佢裏邊亦都講到一句説話好緊要不可忘記行善同埋捐輸嘅事敬拜唔係淨係把口唱歌咁樣嘅啫喎，我哋要關懷，我哋要去行善，我哋要去關懷到其他嘅人所以喺讀崇拜學裏邊咧，我哋就會鼓勵一啲人咧，如果神俾你有恩賜，有音樂嘅恩賜咧，你要更加做得好，做得更好咁喺上堂裏邊咧，我會講少少音樂嘅組成係點啦有旋律、有和聲、有節奏、有音色、有音量要點樣 arrange 嘅嗰個創造裏邊咧，神創造嗰8個音咧係好緊要噶，道理咪發嗦啦 T 多咧可以創造到千千萬萬嘅歌出嚟，你好感動我哋。聖經裏邊嘅音樂特別多噶，咁我就冇辦法詳細講啦有讚美嘅，有喜慶嘅，感恩、禱告、悲情、教導、聯通嘅等等音樂佢嘅能力咧，亦都可以攞嚟點樣咧大衛用音樂嚟到替掃羅嚟到驅魔即係安慰佢音樂咧可以震動個監獄即係開咗門等等亦都咧詩歌咧係俾我哋好多嘅安慰。有好多人去到敬拜嘅時候咧，唱到嘅詩歌咧，詩歌係摸到佢嘅心靈令到佢咧係即係流淚嘅男人都聽到好嘅詩歌咧，都會流淚嘅。所以音樂侍奉咧都係要好緊要知道個 purpose 音樂亦都係一個武器嚟嘅所以聖經裏面咧記載到咧，約沙法王去打仗嘅時候咧，佢係派一隊嘅 worship team 同埋詩班咧，着咗禮服行頭喺啲兵丁嘅前邊行唱歌咧咁敵人聽到嘅時候就驚噶所以我哋要點樣用咩方式咧首先我哋要頌讚啦，用我哋嘅歌聲唱歌係非常之好嘅 ，Singing is good for you 呢個我未翻譯中文，不過唱歌咧係令到你學練習呼吸有時我哋唱歌嘅時候咧係要大聲啲唱當然咧要音準咁有啲人嘅音唔準咧，你就話如果我音唱得唔好咧，我去練習咯，去學下咯。而家中年好聲音啊嘛咁所以你都
要留意下嚇。咁神俾呢個機會咧，你要學習嗱。所以喺詩篇100篇裏邊咧，就特別講到咧，普天下當向耶和華點樣咧去歡呼、去侍奉、去歌唱啊！呢啲咧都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嚇。嗱，崇拜裏邊咧，亦都有一樣嘢叫禮儀嘅崇拜嘅禮儀。所以我讀崇拜學咧，就必須要對嗰個 liturgy 咧禮儀咧要有所認識啊。liturgy 呢個字咧翻譯出嚟咧就叫 the work of the people， 人所做嘅事嚇。嗱，咁一講起禮儀，我哋就會諗起喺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宗派喎嚇。啊，當我讀教會歷史嘅時候，我發覺咧，整個教會歷史裏邊咧出現咗好多唔同嘅宗派喺裏邊嚇。舊約新約啦，去到早期嘅教會呢2000年裏邊咧，我哋係出現過好多唔同嘅教派嘅。嗱，譬如你睇睇呢個咧，我哋大致上咧宗教改革裏邊嗰個教派咧有大概3種啦嚇，而家唔止嘅。主教制咧，即係佢哋有佢哋嘅 bishop 㗎嚇，信義宗啦、聖公會啦、衛理公會啦呢啲嚇，咁有晒主教，而家一級級咁落嚟嘅。代議制咧就係佢哋有成個嘅議會嚟到訂立好多嘅嘢㗎嚇，咁有會眾制嘅教會係浸信會啦等等。喺讀呢個課程裏邊咧，我會特別花一堂咧，專係講呢個 Family Tree of Denomination 啊。有時我哋基督徒咧，有時都唔係好清楚究竟改革宗、聖公會、信義宗、長老會、神召會、浸會呢啲唔同嘅會有啲咩分別嘅咧？點解會有咁多唔同嘅宗派嘅咧？佢哋信嘅係咪一樣嘅咧？其實嗰個信仰嘅根基一樣嘅，只不過咧喺唔同地區地域咧有佢哋嘅 practice， 有佢哋嘅民族嘅方式啦，有佢哋嘅生活習慣唔同啦。咁所以喺歐洲、喺北美、喺其他地方咧，有咁多唔同嘅宗派出現咗宗派與宗派之間咧，每一次有分開嘅時候咧，就大家有啲嘅意見不合咯，所以佢又會分一分出嚟咯。所以我成日問一句話，我話有咩難阻到我哋敬拜咧？難阻我哋敬拜，無論大教會、細教會，其實好簡單，都係嚟嚟去都係兩個簡單原因，源於咧人嘅關係出現咗問題第二樣咧就係我哋帶住自己制定嘅框架去敬拜。我去到敬拜嘅時候，我要一定要得到呢啲嘢，呢啲嘢咧唔得咧，我就覺得唔成功啦。我去到嘅時候，啲音樂水準唔得，講道唔得，我就話成個演出水準唔掂。其實邊個去訂立呢啲嘢咧？有時就係人與人之間嗰個期望唔同。其實神對我嘅期望好簡單，就係你嚟親近我，我就悅納啦。咁但係喺人與人之間裏邊咧，教會裏邊咧就設立好多規矩。當呢啲規矩咧太過嚴肅嘅執行嘅時候咧，就變咗有理就冇情教會嘅敬拜係要有情，亦都有理。有理就係啲嘢要有規矩嘅，要真嘅但係有情咧就係我哋明白到人係唔係 perfect 嘅，所以我哋要饒恕去接納唔係去爭辯所以 Robert Webber 咧講咗句説話咧好好嘅，佢話咧the truth of the faith should never change， 即係嗰個崇拜嘅 content 咧內容咧係冇得轉嘅，你嚟敬拜神。但係嗰個 structure and style 咧，嗰個設計啦、程序或者風格咧，係要不斷嘅嚟到更新，特別每一個時代都會唔同嘅咁所以咧，歷世歷代裏邊咧，我哋會去花時間去睇下崇拜裏邊嘅模式係點咧，就大致上會有一個叫做 fourfold worship 4碟，有啲就5碟，有啲就4碟咁主要咧一個崇拜裏邊咧有宣召 gathering to worship， 就係召聚啲人一齊翻嚟敬拜咁所以宣召經文啦、唱詩歌咧，前面啲詩歌咧都係召聚大家咧將嗰個 attention， 將嗰個目標咧向準神第二樣咧就係神嘅話語啦 ，the word of God 啦。
崇拜裏邊一定要有神嘅話語啊，有提到耶穌基督嘅福音救恩嘅。第三樣咧係感恩啦。喺崇拜裏邊，我哋要去感謝，所以有聖餐咧，聖餐係一個感恩嚟嘅有奉獻有一個感恩嚟嘅崇拜最尾一樣咧就必須有個差遣嘅性質弟兄姊妹嚟到啦，無論個崇拜1個鐘或者2個鐘，甚至乎咧，我哋知道喺中國大陸咧崇拜長一啲嘅，因為有啲弟兄姊妹行咗2個鐘頭嚟教會啦 ，travel 咗2個鐘頭咁嚟到嘅時候，你唔可以好似我而家啲現代嘅 worship 1個鐘就完啦唔夠嘅點都好，4碟嘅崇拜模式咧，歷世歷代都可以嘅。嗱，你聽咗咁多咧，今晚咧其他咩都記唔到咧，記得呢個經文呢個經文咧就歌羅西書第3章16節，佢話當用各樣嘅智慧，將基督嘅道理豐豐富富存在心裏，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教導，互相勸誡，心被恩感歌頌神。好熟嘅經文但係裏邊咧，其實就將嗰個崇拜嗰個意義咧講咗出嚟。原來敬拜咧，我哋3方面嘅第一樣向上仰望 ，reach up to God。reach up to God 咧就係我哋敬拜嘅時候，你就向上嚟仰望佢咯，用詩章頌詞靈歌嚟到歌頌神去 acknowledge 佢，知道神係我哋嘅主。第二樣向內自省，喺崇拜裏邊，神嘅話語係 reach into our heart， 係入到我哋嘅心裏邊。記住係藏在心裏邊，因為心咧係會被感動嘅。如果你淨係藏在頭腦裏邊咧，你就淨係去分析嘅啫。牧師呢度講得唔好，呢個牧師呢度可能錯。如果我用呢個心態咧，你就每次聽到你都唔滿意噶啦。但係你每次聽到嘅時候話，神啊，你嘅話語進入我心裏邊所以每一次嘅崇拜你就做呢個禱告啦。神啊，我嚟到你面前啦，求你將你嘅話語進到我心裏邊，改變我。然後咧，你就識得向外相交 ，reach out， 彼此教導啦，互相勸誡啦，或者係出去傳福音啦。呢個咧就係嗰個，所以有冇記唔到咧？你記呢3樣嘢：向上仰望、向內自省、向外相交我時間夠啦，不過有少少嘢咧，我想提一提嘅。好多時咧喺崇拜裏邊咧，我哋有講聖餐，亦都有講奉獻我特別想同大家講嗰個奉獻奉獻好多時我哋咧就係話要11奉獻啦，但係聖經裏面講咧，其實真正嘅奉獻咧，11嘅奉獻叫 tithing 咧就係我哋即係應該要做嘅，應該要回應神嘅1/10嘅奉獻真正嘅奉獻咧，其實 on top of 1/10嘅。咁如果假如歷世歷代嘅信徒都真係跟足晒11奉獻咧，哇！教會嘅錢係水浸嘅，係多得好緊要嘅。嗱，你睇睇個 tithing 呢個字咧，11奉獻呢個字咧，你睇睇嗰個即係 Hebrew 呢個字啦11奉獻咧，上嗰個字咧，你睇到下低咧，其實佢包括一個字嘅。下低呢個字咧就係富有同埋富足咁解即係 Oshia 呢個字啦 ，Oshia 呢個字咧就係富有同埋富足。所以當你做11奉獻嘅時候，你睇呢個字本身咧，你就睇到哇，原來當我做11奉獻嘅時候咧，我係更富有嘅嗱，我講一個少少嘅故仔俾你聽有真事，我識得一對嘅夫婦，佢哋做 real estate 嘅，賣屋。最初佢哋開始出嚟賣屋嘅時候咧，佢哋話我第一張嘅 paycheck， 第一張嘅賣屋嘅嗰個 commission paycheck， 我就奉獻俾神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commitment 咁當嗰個月咧，佢哋真係賣咗2間屋賣咗2間屋，一間咧 commission 咧就高好多嘅，咁第二間咧 commission 係少啲嘅。不過賣嘅時候咧係少嗰間咧就賣先，多錢啲嗰間就賣第二。咁如果照咁計，咁即係奉獻就俾少嗰張出去啦。點知咧嗰間公司發嗰2張 check 嚟嘅時候咧，就調轉咗記，佢將嗰個大 commission 嗰個咧寄咗俾佢先，小 commission 後邊寄。
啊，咁兩夫婦一收到嘅時候點算咧嚇？心裏邊好作難啊，make 咗個 commitment 啊，咁佢話第一張 pay 出嚟啊嘛，咁就大嗰張，結果佢哋咧信服，將大嗰張 pay check 嗰張 commission check 奉獻咗俾神啊，幾肉痛噶都嚇，即係十一奉獻都幾肉痛噶。咁但係原來神嘅祝福咧係滿滿啊！幾十年嘅工作生涯裏邊咧，神係喺各方面裏邊嚟到祝福啊！所以崇拜裏邊咧，我哋都要講呢啲話。新約對我哋嘅奉獻要求仲緊要，唔係就1/10，係100%，係全人獻上啊！所以羅馬書嗰度話你要將你整緊獻上當作活祭咧啊！呢個係好緊要嘅。我哋最尾咧 ，Who can worship 嚇？一個好簡單啦。凡有氣息嘅人都可以啊，所以我頭先講過，有 professional 嘅人，專責利未人咧，佢哋去敬拜，亦都有 non-professional，就係我哋所有普天下嘅人咧，都可以向神嚟到做嘅。好，我諗我停喺呢度先啦，夠鐘啦，咁我將時間又交翻俾牧師。好多謝啊林牧師為我哋做一個咁美好嘅一個分享，雖然短短地啫，但係咧就好似上咗一堂好好嘅、好豐富嘅一個嘅課程。咁啊，想問一問一啲嘅問題啊，嗱，因為當講到我哋主日崇拜，就即係講到崇拜嘅時候咧，究竟點樣區分我哋自己生活裏邊嘅敬拜咧？呢兩者有啲咩嘅關係咧？可唔可以分享下？對住我啱望開咗，你係講緊我哋自己一個人崇拜，係啊，去即係我哋參加自己，我哋自己個人嘅都會有時敬拜噶嘛。所謂即係當然唔一定係靈修啦，但係靈修裏邊我哋特登有敬拜。咁呢個敬拜同主日崇拜有啲咩區分咧？其實我哋自己個敬拜咧，我哋我估唔係個個人都跟足一個程序咯。譬如話你唔會好似喺禮拜堂嗰個崇拜咧，企起身唱隻詩四碟科步啦，係啊，四碟咧唔會跟足四碟㗎。有人會，但係我諗唔會咯，因為唔知邊個同你祝福啦嚇。咁所以，但係我哋自己每日我哋可以一段嘅時間咧，安靜咧去唱一隻歌俾佢聽啦，睇聖經啦，然後聆聽，靜低少少，等神向你説話。好多時我哋好忙碌嘅時候咧，神同你講嘢你聽唔到噶嘛。咁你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就容易聽得到神嘅説話。就算唔係真係咁聽到咧，喺佢聖經裏邊佢就話俾你聽嘅。你就順序去睇聖經咧，佢喺裏邊佢嘅説話就會出現嘅。所以其實 Covid 呢一段日子呢2年幾咪訓練到我哋每一個人咧都喺屋企自己敬拜咯。主日嘅時候冇人喺度啦，咁你一定要喺度。不過當然啦，我估好多人喺 Covid 嘅時候，或者而家仲係 online 敬拜神嘅時候，我懷疑係咪個個都着翻 the best 咁嚟到敬拜咯？或許佢開住個聲咁行咗去攞咖啡啊、整早餐啊咁樣啊，所以嗰個同一個會眾一齊 congregation 一齊去敬拜係好唔同嘅，即係你去返禮拜堂你要預備㗎嘛，你要打點自己，預備好自己，揸車去，準時去準時入去，同埋你去到嘅時候係會眾一齊去唱詩。嗱，一個人唱詩咧，你唱得幾好聽咧，都係你自己聽啫嘛。係，你一齊唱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係可以彼此嘅和唱啦。又聽到其他人唱啦，特別我最喜歡係嗰啲家庭崇拜啊！家庭崇拜即係話爸爸帶住個仔或者帶個孫一齊去唱歌。現在嘅教會比較少啦，我哋細個嘅時候係爸爸媽媽去帶埋我哋去噶嘛，崇拜係一齊去崇拜噶嘛，崇拜完之後我哋先出去主日學玩噶嘛。咁所以我從細咧，我企喺我爸爸側邊咧，我聽到我爸爸唱歌，哇！佢哋嗰啲聲咧係好大聲嘅。即係我係潮州人嚟嘅，所以我係潮州人，你知我係鬧人又大聲嘅，唱歌我哋都好大聲嘅。所以到今時今日咧，我爸爸已經過咗身好10幾年啦，但係到今時今日咧，我可以眯埋眼 record 到我爸爸唱歌嗰把聲嘅喎。
我亦都可以 recall 到咧，我哋某個弟兄佢講嘢把聲線，我 recall 到某年某日我喺邊個choir 詩班裏邊唱歌嘅時候咧，一啲嘅聲線係點樣㗎？嗱，呢啲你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做唔到嘅。所以點解我哋要話來啊？我哋要登耶和華嘅山咧，係咪？明白。我哋一齊去敬拜咧，呢個好緊要㗎。你唔可能你自己一個人獨來獨往。有啲人咧去敬拜、去崇拜都係㗎，佢係獨來獨往㗎。佢自己着到靚靚，打晒呔，揸住本聖經入到去禮拜堂，佢唔同人打招呼㗎。佢做晒嗰 fourfold worship 做晒之後咧，佢走嘅時候又冇人打招呼就走咗去㗎啦。明白。嗱，咁我哋一陣咧就會俾一啲嘅我哋叫做調查問卷俾我哋今日參加者，咁佢又可以回應下啦。林博士，你頭先講嗰啲內容，咁亦都讓到我哋可以有更多嘅理解啦。不過我仍然都想繼續問一啲嘅問題咧。嗱，譬如好似崇拜係咪淨係一啲某一段時間嘅活動，係咪仲可以更廣泛嘅喺我哋生命裏邊有其他時間去表現到出嚟嘅咧？我諗呢個崇拜，我哋要有個敬拜嘅人生啦，崇拜人生啦。即係話我平時喺屋企，我喺後院做緊 garden 嘅時候，咁我隔離鄰舍會傾偈噶嘛。其實傾偈嘅時候咧，我都係已經係做緊一啲嘅，即係傾偈啊、傳福音啊、make friend 嘅時刻嚟嘅。咁其實我哋頭先我講敬拜最尾嗰個 reach out 嗰樣嘢咧，即係你係要向外噶嘛，你要向外去傳福音啦，去影響其他人啦。當我咁做嘅時候，我都仲係做緊崇拜嘅喎，明白，我都 reach out 緊嘅喎。任何時候你去到一個好靚嘅環境咧，我哋基督徒都識得話，哇！神嘅創造真係偉大啦！你你個頭都向上 lift up your head 咁，你 reach up to God 噶嘛嚇？咁你會欣賞佢嘅創造嚇。明白。所以我頭先話大家要記得個 reach up、reach in、reach out 咧係好緊要，好緊要㗎。隨時你都可以做到呢三樣嘢㗎。OK，所以即係其實呢個變咗咧，我哋唔係話一定要喺個零鐘頭崇拜嘅時候先好熟靈。即係我哋要平時都一定要有一個嘅同樣喺度，即係去展現我哋生命嘅表現，其實都係崇拜嘅一個部分喺度。咁你頭先都睇到咧，你提到關於呢個舊約啦，嗰個獻祭啦，特別用會幕嗰個嘅情況嚟到去講到崇拜嘅時候，其實喺整個嘅嗰個嘅會幕，譬如一入去到要奉獻嘅。係咪就係我哋而家今日奉獻箱擺喺門口嘅原因咧？你話咁樣，然後一路跟住又點樣嚟到去清潔自己，然後跟住再入去聖所，呢個整個個過程，其實同我哋今日崇拜有啲咩意義同埋影響咧？舊約裏邊咧，我哋要學習咧就係我哋用一個字咧叫做認古釋今啊。呢個係 Robert Webber 其中一本書叫《Ancient Future Worship》嘅中文翻譯嘅。所謂認古釋今就係你要去學習以往啲人點樣敬拜神啊嘛。即係我哋點樣讀舊約讀新約，跟住呢20世紀裏邊咧嘅宗教改革啊等等啊唔同，我哋要學佢哋呢啲人咧點樣去唔同時代裏邊佢點去敬拜啊。嗱咁所以。當我睇個會幕嘅時候，會幕係先入到外院，外院咧就獻祭先嘅喎，將你帶嚟嘅嘢獻俾神先嘅喎，然後咧入到聖所裏邊咧就要祈禱噶啦。至聖所裏邊咧要大祭司代表你先入得去見神嘅，你自己唔可以見神噶。舊約裏邊啲人見唔到神嘅樣噶，見到你係要死嘅。係啊。咁耶穌所以你淨係。用舊約嗰個 way 嚟到睇咧，咁又弊喎嚇。因為新約嘅時候，耶穌嚟嘅時候，耶穌就聖殿嘅幔子裂開啊嘛。即係話咧，以後你哋要去神嗰度咧，耶穌話：若不藉著我，沒有人可以見到天父啊嘛。所以我哋去敬拜嘅時候，而家就係要奉主耶穌基督名啦。我哋
就唔需要有個大祭司就代表我同神祈禱啦嘛，我自己可以祈禱啦嘛，我自己可以直接去到神嘅面前啦。嗱，所以你睇舊約、新約啦，新約耶穌基督啦，跟住歷代歷世裏邊咧，咁有啲嘅，譬如天主教佢好早期都仲係要告解啊，要佢哋代表你祈禱。咁但係而家都 open 咗好多啦，而家明白到你每個人都可以自己去到神嘅面前嚟到親近神。嗱，我哋人咧就好得意嘅，喺人哋面前敬拜，我可以裝作得好虔誠都得。我可以披着羊皮，你知我講乜啦？我依家明白，係。但係我翻開離開咗之後，我哋個羊皮就掛翻你屋企，變咗隻咩啊？個個都會，牧者都會，係所有人都會嚇。咁所以點解敬拜係成日都要 happen 咧？唔係話我讀完一個，我已經係讀咗乜神學博士啦，我就上晒神台位啦，我就掂晒啦。嗰啲你讀書都係讀晒紐神嘅 course， 你唔係就特別叻㗎，叻過邱牧師啊等等嘅，唔係㗎，即係知識叫你更自高自大嘅，驕傲嘅咋嚇。我哋乃係更加嘅謙卑，係 daily 嘅。所以點解我哋 daily 要認罪悔改，親近神，然後咧即係等於一隊嘅 orchestra， 一隊交響樂團，嗰啲團員咧，其實本身平時喺屋企就每日都拉個 violin 嘅，每日都練習嘅。跟住佢唔練習就唔掂嘅，佢自己練嘅啫嘛。但係主日嘅時候咧，就好似隻交響樂團嚟到啦。OK， 指揮一指嘅時候，你全部都要彈得好嘅喎。冇得錯嘅咯，因為你練好咗啦嘛。所以我哋平時嗰6日或者嗰5日喺屋企鍛鍊你嘅寶劍啦。係主日嚟到嘅時候，就係一齊去演奏呢個敬拜，去演奏俾神睇嘛。所以有啲書話咧，敬拜崇拜裏面嘅觀眾係邊個咧？唔係會眾啊，崇拜嘅唯一嘅觀眾係神啊嘛。呢句話有好多書都咁講啦。咁但係我哋係咪做得到出嚟咧？明白。好多時我哋喺教會裏面唱咗一首好好聽嘅歌嘅時候，我哋落嚟第一樣問就：喂，我哋唱下首歌唱得好唔好啊？係嘛？其實唔應該咁問啊嘛，應該話我哋唱下首歌有冇帶領你咧個心更加貼近神？係揀嘅詩歌有冇幫助你更加認識神，更加改變我哋嘅生命咧？嗱，呢個係我哋必須要做得好。所以頭先阿羅祖晴牧師就咁講啦嚇，即係good doxology comes from good theology。doxology 就係三一頌啊嘛，你嘅三一頌咧要唱得好咧，你對神嘅認識係要深，你先唱得好嘅。明白。而家有啲教會唔唱三一頌添啦，係嘛？有啲冇唱，但係有好多教會都有啊。最尾嘅就係請各位大家弟兄姊妹起立，我哋一齊唱三一頌或者讚美詩咁樣。嗱，但係如果你咁樣講咧，我就知道嗱，我哋喺度唱三一頌啦，但係敬拜同我哋呢個三一神嘅關係係乜嘢咧？我哋喺敬拜裏邊點樣同聖父、聖子、聖靈相遇咧？即係除咗唱最後嗰首歌，有咩方法咧？咁樣耶穌基督升咗天之後，佢賜下聖靈俾我哋咯。聖靈係住在我哋心裏邊啊嘛。咁所以聖靈係會教導、引導我哋去敬拜嘅。所以有一啲嘅教會，有啲嘅宗派咧，我哋話佢靈恩派啲啊嘛，就係聖靈嘅工作好似特別多嘅，佢哋會講方言啊，佢哋會跳舞啊，佢哋會 scream。佢哋係咪一定錯晒咧？未必係噶。真正聖靈喺佢哋當中裏邊咧，佢哋係會特別甜蜜噶，會做得好噶。當然假嘅就即係做出去俾人睇嘅就假噶啦嚇。嗱，你知嘛？我讀崇拜學嘅時候咧，我都去參觀過唔同嘅教會㗎，我都去過呢啲咧好極端嘅靈恩派嘅教會，我都去過㗎。我有時甚至乎試下企喺嗰度咧，俾佢拱我瞓低咁樣㗎，撳下。我話你知有啲我嗰次去我企喺度咧，佢撳我隔離一撳嗰個瞓低咗，嚟到我呢度咧，佢望下我之後，跟住行開咗。
我梗係呢個俾佢撳低咗。我都會試過呢啲嚇。我諗咧，我哋唔需要強求自己用某個方式嘅。我諗你喺邊度信主，弟兄姊妹帶你去邊個教會，你就接納嗰個教會嘅禮儀去學習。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 principle 嚟嘅。咁有啲嘅人咧，佢一定要着晒西裝，好莊嚴嘅嚟到聽 organ music，咁樣嚟到敬拜，其實冇問題㗎。有啲就唔得嘅，哇咁悶嘅呢啲，我一定要大鑼大鼓跳嘅。牧師台上如果稍為嗰日打晒呔上去咧，老土啊佢咁而家啲佢着牛仔褲 T-shirt 波鞋上去，得啱我哋呢個時代。其實呢啲都係你自己對嗰個認識嘅框啦。呢啲要更新。頭先我講要更新，但係嗰正式裏邊嗰個 content 咧，我嚟到頭先我講咩叫 worship 咧，就係知道我係卑微嘅人，我哋朝見大君王，我去謙卑，但我知道神係接納我，我知道神係與我同在嘅。係嗱，咁你哋可以想象就係話，崇拜係以神為中心，唔係用人為中心。咁但係教會點樣兼顧會眾嘅需要咧？即係喺崇拜裏邊。係啦，所以點解弟兄姊妹要去讀崇拜學咧？甚至乎牧者咧都要去讀崇拜學嘅。有時喺神學院裏邊咧，崇拜學唔係必修科嘅。我成日話我同幾個神學院嘅校長講，喂，崇拜學咧係必修科，因為任何一個傳道人如果出嚟咧，去到教會裏邊咧，佢個個禮拜都要處理就係崇拜嘅事宜佢要解決好多問題咧，都係崇拜裏邊人咧，即係 create 咗一啲嘢出嚟。所以要明白佢讀咗之後咧，咁我哋就知道你嗰個我哋叫做你嗰個 community 啦，你個禮拜堂嗰啲會眾佢哋嘅需要喺邊一處咧。其實喺崇拜嘅講道裏邊啦，你揀嘅詩歌啦，甚至乎你個嗰個擺設啦等等咧，其實呢啲都適應到會眾嗰個需要。嗱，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啊，一個教會有得1000幾人咧，嗰個冷氣你要做得好，暖氣都要做得好你唔好以為咧夏天開行個冷氣咧，弟兄姊妹就會舒服哇！我哋有啲年紀大啲嘅咧，佢坐喺個冷氣底咧，佢凍得好，病咗咁滯啊！所以咧，我哋要喺上嗰個冷氣嘅槽下低再整塊板咧，等佢啲冷氣一落嚟咧，向側邊走咗出去。咁啊怪怪地嘅，突然間多咗嚿嘢，好似飛碟咁。咁但係呢個都幫到佢暖啲去聽到咯。咁嗱，呢啲你話好簡單好濕碎，呢啲都唔屬靈嘢嚟嘅。哇，唔係唔屬靈嘢啊！呢啲係體會到弟兄姊妹嗰個需求。所以喺教會裏邊咧，有時話究竟嗰個教會服侍嘅弟兄姊妹係咪 under 崇拜部嘅咧？咁樣有時又話急救啊，即係 first aid 嗰啲弟兄姊妹係咪應該崇拜部管埋咧？咁樣咁因為崇拜部管嘅有好多嘅咯喎。咁但係牧者要 sensitive 啦，要問啊，經常都要問下啲會眾佢哋嘅有咩得着到，有啲咩可以貢獻或者係去改進。嗱，有啲有位嘅姊妹就問一個問題啊，佢話祈禱係咪即係其中一種 worship 嘅內容咧？咁definitely 喺敬拜裏邊有祈禱啦，所以喺傳統嘅教會裏邊咧，佢哋有一本書叫做 Book of Common Prayer。喺西人教會裏邊佢有㗎，喺我哋一啲禮儀教會裏邊咧，佢哋都有本叫做公禱書㗎，即係將一啲嘅祈禱文寫晒喺裏邊㗎啦。咁所以喺祈禱嘅時候，你譬如你聖公會崇拜，佢印佢嗰份 bulletin 好厚嘅，裏邊將所有嘅祈禱經文啊等等都寫埋喺度，你讀出嚟就得啦嚇。
嗱，咁所以喺崇拜裏面祈禱嗰個環節係好重嘅，所以我哋會用祈禱開始啦。中間有啲嘅教會咧，佢亦都有佢嘅牧者咧，亦叫牧禱啊嚇，即係主任牧師佢會係嚟到做一個禱告嚇，為教會、為弟兄姊妹、為一啲特別嘅事，佢會禱告啊。甚至乎有啲嘅 worship leader 咧，而家佢帶唱詩啦，帶咗兩隻歌之後咧，帶完第一隻歌咁，佢就領大家祈禱噶嘛。所以喺整個嘅崇拜當中裏邊係有好多嘅祈禱嘅。嗱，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唔使每一個環節都要祈禱嘅。啊，你知啦，主席已經做咗一個崇拜嘅祈禱啦。咁領詩嗰個又做一次祈禱啦。講完上到去咧，講道前咧，我哋而家為今日嘅講道祈禱一次咁啊，祈禱之後，咁啊最尾完咗之後，再要祈一祈禱，即係 conclude 個 sermon 嚇講道。好啦，咁跟住奉獻喎，奉獻嘅時候，奉獻攞住嗰幾個又出嚟又為奉獻嚟到禱告，跟住再有牧禱，牧禱完之後咧，有啲嘅教會就會念一次主禱文添。跟住再祝福，祝福都係一個禱告嚟嘅，7次禱告。重唔重要咧？係重要嘅喎。咁但係可唔可以將佢即係融合少少、簡化少少咧？有需要嘅。有時有啲人話：崇拜搞咁多嘢做咩啫？崇拜最緊要係咩啊？聽道啫嘛，係咪？我爸爸媽媽佢嗰陣時咧，佢哋話去崇拜唔係話去敬拜喎，而家就去 praise and worship 咧。我爸爸佢話我去聽下道啊，我去聽道啊。即係主日嘅時候咧，佢去禮拜堂聽下道，去禮拜堂聽道理嘅啫。其他嗰啲嘢唔緊要嘅，咁其實一樣都緊要。頭先我講個 fourfold worship 咧係緊要嘅。嗱，但係呢個有誤解㗎，所以有一啲嘅甚至乎牧者都會係覺得，你前面唱嘅幾隻歌係預備我嗰邊講道嘅啫，你係預備嘅啫，其實未必係喎。有時嗰幾隻歌咧，可能個信息仲重過講道嗰個 part 個會嚇。咁所以我覺得整個崇拜咧係要有即係 balance 平衡喺裏邊，咁你就真係咧。可以達到所每個弟兄姊妹嘅需要啊！頭先你林牧師啊，你提到咧宗派又喺講嘅時候有3種嘅唔同嘅派別。嗱，我聽到有人咁講喎，佢話宗教改革改變咗基督徒對崇拜嘅理解同實踐。你對呢個講法有咩評論啊？宗教改革改變咗基督徒對崇拜嘅理解同實踐。一定會，因為喺每一次你睇到每一個嗰啲宗教改革家咧，佢都有佢自己特別着重嘅地方嘅。就譬如有一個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個名，佢咧就話教會唔唱歌咧。係清唱得噶啦，唔可以有樂器，唔可以有樂器係咁，所有樂器都唔啱嘅。個樂器係出邊啲世俗人用嘅，樂器通常係俾佢要嚟跳舞啊，要嚟玩，所以我哋喺教會裏面就用呢個神俾我聲去唱嘅啫。你估呢個有冇影響得好緊要啊？呢個影響得好緊要添，即係話。所有音樂樂器都唔需要擺喺裏邊嘅。嗱，我亦都聽過咧，有一啲嘅教會佢話：你哋唱詩淨係準一個琴嘅啫，唔可以有其他嘢嘅。咁教會裏邊嗰班拉 violin 嘅啦，吹 flute 啦，咁嗰啲弟兄姊妹完全冇機會用佢嘅音樂喺教會裏邊嚟到服侍嘅咯喎。係嘛？咁頭先我哋讀聖經都有神創造咁多樣樂器咧，你用得合宜夾得好咧，係好有美感嘅，即係好靚，好有美感啊！而且亦都係一個機會去訓練一啲嘅 leader 啊，去用呢啲嘅編排，你會有啲嘅年青人
嗱，我自己都係咁啊！我從細喺教會裏邊，我都係牧師俾個機會我學琴。咁我學咗琴之後，就有機會喺教會裏邊侍奉咯。幾十年我都可以用呢少少嘅學咗彈琴之後咧，我就可以去侍奉咯，去帶領咯嚇。咁所以教會裏邊咧係要需要嗱，所以喺唔同嘅宗教改革裏邊咧，佢有唔同嘅 emphasis 㗎嗱。每一個宗派佢都有個即係獨特嘅地方嘅啊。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頭先我講，如果你喺邊度信主咧，人哋帶你去邊度，其實你跟翻嗰度係 OK 嘅喎，因為你嘅朋友帶你信主，你咪喺嗰度咯。你唔使話我要 shopping 啊，我 shop 間啱我嘅教會。有時可能神擺你喺嗰度就有特別原因嘅，唔理佢邊個宗派都好，你擺你喺嗰度，可能就要你喺嗰度發揮出嚟咯。嗱，你英文名係 Calvin 係咪？咁啊，其實就 John Calvin 咧，就好似對呢一個用樂器咧係有啲即係感覺嘅喎。佢嘅意思話，特別係唱詩篇啊，更加唔可以嚟到用任何樂器。咁你又唔係啊？頭先你講過個咪話要用樂器嘅。咁佢話咧，喺律法以下咧，神容許人使用樂器，但係到咗呢即係順應當時嘅人民嘅軟弱啊。佢話。所以咧，而家喺基督裏邊咧，我哋成熟咗啦，係屬靈時代唔使用樂器嘅，即係呢個係 John Calvin 嘅其中一個言論。樂器好得意嘅，樂器呢樣嘢咧，即係我就係覺得，我哋細個嘅時候，或者都有一脱嘅一批嘅牧者，佢覺得 organ 同埋鋼琴就係唯一嘅樂器可以喺教會裏邊嘅，呢啲係神聖啲嘅，特別嗰個風琴啊。風琴就係咁，我諗大家都聽過話，其實早期發明風琴唔係俾你敬拜神嘅，要殺人噶嘛。鬥獸場裏邊要有音樂，咁咩夠大聲咧？嗰陣時又冇喇叭，風琴啦，嗰啲咪夠大聲，要啲大管吹出去啲聲咪夠大聲咯。所以 organ 呢樣嘢設計咗唔係 for 呢個 purpose。咁早期嘅教會又organ 就係最神聖嘅樂器啦，鋼琴都係啦，鼓就一定唔係啦，鼓就一定係你哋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即係話，鼓就係你班飛仔，你班出邊夜總會用嘅。我有一次我問嗰個牧師，牧師你有去過夜總會咩？你點知夜總會有鼓啫？佢透露咗佢嘅秘密啊！我講笑啫，講嚟。咁所以其實唔同嘅宗派有佢自己即係獨特嘅地方啦，有啲就 bias 咗啦咁。而家都仲有一啲宗派，佢係一定要用翻佢古典嗰個方式。東正教我話俾你聽啦，東正教過往1500年咧，佢哋嘅崇拜係冇變過㗎。佢哋嘅崇拜一定係要咁 procession， 一定要着袍，一定係呢類音樂，一定要讀晒啲嘢。你改佢咧，即係唔尊重佢哋㗎。所以，但係有好多人又好中意嘅喎。你咁自由奔放嘅崇拜，有時突然間去到一個好有規矩嘅時候，你發覺哇，係好唔同喎！你入到去，好似好神聖咁啊嘛。係啊，你入到一個好靚嘅禮拜堂。頭先我俾你睇過Jean Chapelle 嗰個 church， 你入到係啦，肅然起敬嘅喎。你係覺得自己好似唔係好配入到去咁樣嘅喎。講開又講啊，即係呢個我自己都係路德會嘅背景嘅，所以咧我而家翻到去香港嘅時候，去路德會崇拜，咪跟住你頭先講嗰啲好厚嘅嗰啲咁嘅儀式書嚟到去唱，又特別我自己係宣道會牧師咧，咁然後跟住就冇呢啲咁嘅嘢，但係又翻返去自己個嘅宗派嘅時候，又感覺嗰部分咧好有感受嘅，真係又好特別嘅，真係。Robert Webber 咧，佢就用一個字叫做 blended worship 啊，即係糅合嘅崇拜啊，即係將好多唔同嘅方式咧，最好嘅地方攞出嚟。所以頭先我哋講個 fourfold worship 咧，就係佢哋一班嘅神學家咧睇過好多之後咧，就 come up with 呢一樣嘢。所以喺 Robert Webber 係呢幾十年裏邊咧係猛講呢樣嘢。其實敬拜點樣都好啦，你用咩形式、咩服裝都好啦。你如果能夠做呢個 fourfold worship 咧，係一個好完整嘅一個設計嚟嘅。係
嗱，我哋今日嘅參加者咧，其實有一部分咧都喺加拿大，甚至係多倫多嚟嘅。咁咧我就知道咧，你係叫做乜嘢咧？喺 Channel 有50年嘅經驗啊。哦，係咁咧係我就話俾你1分鐘時間分享下你哋 Channel 最近50年紀念啦，又會嚟到去為呢個恩語之星籌款。咁啊，你講一講嘅係時間啊情況係係。俾大家聽啦，係啦。好啊，好啊。嗱，就我唔再用 PowerPoint 嗰啲啦，不過咧就咁啱我都有張 poster 喺度啦嚇。咁你哋可以去 Facebook 睇到噶啦嚇。恩語之星都都睇唔到啦呢度。係難啦。係一張 poster 好難睇下。你哋去喺 Facebook 啦，或者恩語之星啦，或者你 Facebook 你揾 channels 咧，你都睇到我哋啲 promotion 啊。我哋嘅樂隊就成立喺1975年到依家係啱50年嚇。咁我就自己參加到樂隊都40年啦嚇。咁呢50年裏邊咧，我哋亦都有啲團友成為牧師啦，有幾位成為牧師啦，亦都有幾位咧就年青就因病就離開，翻天父度嚇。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咧，50年咧係值得一個嘅慶祝啦、感恩啦咁樣嚇。其實我哋喺6月28號同埋29號咧2日啦，28號星期六4點鐘就喺士嘉堡浸信會。點解整場4點鐘咧？因為我哋好多嗰啲弟兄姊妹都年紀大啦，即係不嬲聽開我哋嘅歌咧，都唔係年紀細啦。咁所以晏晝場咧佢啱啲。另外29號6月29號喺城北華基咧就7點鐘，咁兩場嘅音樂會一樣嘅。咁我哋會有同大家唱歌啦、分享啦。我亦都請到阿蘇如紅姊妹咧，佢亦都會喺我哋 concert 裏邊咧做一個特別嘅嘉賓嘅嚇。咁最近如果你睇 Facebook 咧，你會發覺我啦同 channel 咧就發放咗好多一啲嘅 promotion 咧。我好感恩啊，因為我邀請咗30幾位朋友咧去拍個少少短片啊。邱牧師係其中一位啦。啱啱早兩日我放咗邱牧師嗰個宣傳啦，我叫佢同我錄1分鐘嘅 video 咧。講一講佢對channel 嘅睇法，同埋點樣 promote 下咁樣。哇！我叫30幾個個都幫我做咗好多，所以而家我差唔多隔日就可以擺一個片出去咁樣。係個迴響好好啊！我希望有特別多倫多嘅弟兄姊妹啦，你都去恩語嗰度買飛啦，恩語嗰度有飛嘅，20蚊一張飛，或者係網上去買都得嘅。咁你留意。而家 Facebook 啦、恩語嗰啲宣傳咧，你就一定揾到嗰張 poster 噶啦。好多謝晒林牧師，今日好長啊，我哋過晒時啦。咁我哋嘅同聲傳譯嗰都傳到冇氣啦。咁好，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多謝每一位嘅弟兄姊妹你哋嘅參加，我哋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